经是月尾了，你交了月费未呢？未交的话就请到 myradio.hk 节目月费收费表，揀选你想撑的节目。预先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。好，人民廣場同大家見面啦！今日咧就好多好多嘢講啦，咁食完咧就呢個禮拜咧好多，即係或者上個禮拜啦，咁我哋都好多親身啊去參觀嘅，同埋欣賞嘅一啲藝術嘅表演啦。又有藝人死，又有藝人過世啦，即係陣間要講嘅大把，又係又大把。嗱第一個咧要多謝咧，就首先咧係細野晴臣嘅演奏會咧主辦單位，咁就咁原本係有揾阿滿叔去嘅，咁但係阿滿叔咧臨時咧就唔得閒，咁我見到我咧就去睇到。咁亦真係好多謝啦，因為事實上一場相當之精彩嘅調子音樂片。你就搞錯咗啦！你真係好彩，你我有去，因為如果唔係，大家就喺度以我傳我，因為嗱，我初頭我都以為係嗱，即係呢個要唔係佢同阿鄧亞松版唔係版本龍一，唔係佢另一個之前有一個人扮嗰場㗎啦。細野晴臣另一個就係松武英樹啊，係啊係松武英樹，松武英樹嗰個就電子啦。咁松武英樹以前嗰啲出嗰啲cassette 啊，我都買過嘅。嗱呢個咧真係我自己去之前都有呢個誤解，因為我就孤陋寡聞啦。咁我嗰個理解就係，咦當年呢個YMO Yellow Magic Orchestra 佢同版本龍一同埋即係另外一位鼓手，咁咧就電子音樂嚟噶嘛。而且就相當之出色啦，咁其中一首名作啊，《Firecrackers》啊，炮仗咧就上埋去呢個著名嘅蘇寧音樂嘅節目《Soul Train》入邊表演嘅。咁當其時仲有另外一位唔知係咪女成員啦，就應該係矢野顯子啊。咁呢位亦都出好多唱片嘅呢位女音樂家。咁咧就我去到嗰時，我都以為，咦唔係喎，原來玩嘅初流。是全部 acoustic 嚟嘅，佢自己都玩 acoustic， 即係我收尾我睇翻佢有咩樂器啊？有咩樂器？吉他。嗱，四支嘅，佢細野晴臣一個木吉他啦 ，acoustic 啦，咁另外一個咧就幾比較特別嘅，佢係玩banjo 嘅，同埋都係玩呢個 rhythm 吉他啦，電子嘅電子吉他，咁另外一個 bass 一個鼓手嘅，成個場係得咁少嘢嘅。但啲音樂咧就好豐滿啦，咁亦都表現嗰個類型好多樣化。譬如佢有唱 jazz 啦，有唱 rock 啦，有埋 blues 啦，咁但係就唔係電子音樂，全部都唔係電子音樂。咁所以就真係嗱，好彩我真係走嚟睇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以為嗌咪有冇嗰啲。唔係啊，最大鑊而家有啲人咧，佢唔係真係睇咗。即係約略一個話去，好似扮到去睇，其實佢翻嚟就以我傳我啊！佢原來完全冇電子音樂，冇電子音樂嚇。咁我收尾翻睇翻佢近年嗰啲即係 YouTube 上面嗰啲片段咧，都唔係啊！佢哋都係玩 acoustic 啊，咁樣啊，咁啊好啊。咁同埋嗰個表演嘅技巧都相當之高啦嚇。咁但係呢個唔需要講啦，唔係馬龍過江係咪啊？佢同版本龍一合作嘅，一定唔係流嘢啦。咁但係有一個可惜咧，就呢度亦都講講啦，就表演嘅時間咧，稍微短咗少少。咁佢夠後啊，佢又比較 cool 啊，比較 cool 少少啦嚇。咁就唔肯 encore 一隻。咁啲觀眾有少少意外喎，真係都諗住聽多一隻喎。咁但係就咁佢可能佢都唔即係貴精不貴多啦。咁同埋佢好得意，原來佢。30多年之後才嚟香港，1970多年嗰時嚟香港，跟住冇嚟過啫，呢次嚟嘅嚇。咁冇人請佢，有乜辦法啫？唔係嘅，咁你嚟香港搞呢啲，香港另外搞 concert 嗰啲，佢亦都唔自在即係唔經營香港嘅 market 咯，咁樣。唔係到佢嗰啲，佢哋唔係好注重嗰個商業嘅啦。你睇下玩嗰啲嘢，譬如佢即係我呢度可以交代唱咩歌咧？譬如有一隻佢唱呢個 Susie Q 啦，佢唱啦嚇。真係估唔到啊！係啊，你估唔到佢唱 rock 噶嘛？咁就有一隻歌，我諗大家都要留意一下，叫《Hong Kong Blues》啊，香港原曲。咁就
日本人對香港其實有一種特殊的愛好，譬如你睇嗰只係新創作而新創作啊，咁啊古怪，好古怪，真係估唔到嘅，真係啊，真係完全估唔到啊，新創作啊，咁我估嘅，我都冇 check 過咁，但係我講錯，大家更正我啦。咁就即係其實呢度就繼續表揚咧，就而家好努力地去搞呢啲外國嘅樂手或者啲 promoter 啦，因為大家蝕住做嘅，蝕住做一定蝕嘅啦。根本就你去九展個場地咧，根本就。即係志在係熟個圈子嘅人，因為去咁個個去到都認得個樣，打招呼啊，打招呼㗎啦。我唔係講我自己啊，我自己冇乜識人嗰度。但係咧就嗰個當日嗰個表現咧，其實都相當多人睇嘅。即係以嗰個場地嚟講，咁你就好難得啊！唔使宣傳咯，咁多人睇就真係完全係圈內人去曬嘅，真係平常啊！大家好中意YMO 呢個樂隊啦。咁我喺度即係期間想去以翻拍其中一個版本同一係用你。咁嗰個場應該係咪紅館咧？白虎龍一以往嚟咧都唔係紅館做喎，我睇過幾次都唔係紅，睇過兩次都唔係紅，記得應中唔係紅館做喎。係嘛？啊，我都唔記得邊個做，就總之唔係紅館。澳門有一次啦，係嘛？澳門嗰次我唔知啊，但係澳門嗰次我淨係喺 YouTube 睇到嘅，嚇咁但係唔知係咪真係現場嘅 concert 嚟啊？咁今時唔同往日啦，如果版本龍一佢最紅嗰時80年代，係啊最紅嗰時呢個戰場上的聖誕快樂嗰段時間嚟，我諗就哇真係即係可以媲美 David Bowie 啊！佢呢個咩咧？佢仲有呢個北京啊。Bertolucci 嗰部啦，Shattering Sky 唔係另一部講中國嘅溥儀嗰部啊，溥儀嗰部，佢又直情係擔正嘅，做音樂啦，做主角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就今日咧，我相信咧就可以慶幸咧，就我都係睇咧，都有一啲年青嘅觀眾入去睇嘅，咁證明一樣嘢就係即係仲有啲傳承啦，咁就呢度多謝啊主辦單位，就希望佢哋繼續努力，咁就引進更加多嘅呢啲經典啊樂隊同埋樂手嚟香港，咁我哋都盡量喺呢個節目咧就去即係推廣啦、支持啦嚇嚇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個畫展咧。咁啊，雖然阿滿叔去咗，我未去，咁但係我呢個就唔係完整嘅畫展嚟嘅，佢係主要介紹嗰個畫家，但係個畫家咧，佢主辦單位咧就唔係一個畫商或者美術館，係間出版社。個出版社咧，佢自己最大嘅力量咧，就係最大嘅資本咧，最大嘅本錢咧，就係好多相，個畫家嘅相。咁樣佢做呢樣嘢有咩意思咧？就係嗰啲相咧就可以了解個畫家嘅生平。OK， 呢樣嘢最重要啦啊！技術人員首先去一去嗰個電腦嘅版面嗰度啊，因為我哋要俾啲觀眾睇一睇嗰、那個。咁咧呢個就係 Magritte 啦。Magritte 啊，咁啊佢好多幅畫咧都好經典嘅。依家我哋因為要花呢一節嘅時間全部去講曬，即係佢同香港精下關係。咁首先我哋呢度即係要比利時畫家嚟㗎。比利時。咁而家今次呢個展覽咧，係咪比利時嘅領事館有？唔係，主要就係呢個。太古地產嗰個畫廊Artist Tree 喺太古坊啊，鰂魚涌嗰度啊。咁樣嗰度咧就以往即係已經合作過一次嘅，上次同嗰個丹丹個漫畫家嗰個出版社合作啦，就同一間出版社嚟嘅合作推出個丹丹個畫家嘅展覽啊。今次就佢另出版社另一個畫家就係李李麥圭。咁樣。咁樣呢個又係國寶嚟嘅，國寶級嘅，比利時國寶級嘅畫家，國寶級嘅啦，根本世界少有一個畫家，因為佢畫咁畫嘅嘢咧，完全係超現實，即係令你大開眼界，真係即係你要了解佢咧，真係要睇嗰啲書，咪睇佢生平先了解到佢。呢個我就可以講多少少啦，嗱咁樣嘅，我哋即係逐幅就去睇啦，嗱。佢呢度咧有一個好著名嘅，咁譬如話呢個煙斗，咁佢話呢個唔係煙斗，咁嗱咁呢個咧，呢張名畫嚟㗎。頭先咧，頭先嗰個就唔係蘋果啦，呢個唔係煙斗啦。咁呢個咧我就即係可以有比較詳細啲嘅論述嘅。咁技術人員翻嚟個正常嘅畫面先啦。嗱咁個原因點解咧？事完咧就好奇怪，因為咧我雖然未睇呢個畫展，但係咧我
即係前一排咧，我就修讀咗一個網上嘅藝術課程，藝術史課程，咁啊完成咗噶啦。咁入邊啊涉及到咧就所謂二十世紀嘅超現實主義嘅流派啦。咁呢位畫家咧就係超現實主義其中一位大將嚟嘅。大將啊！咁另外一個就達利啦，咁亦都即係大家唔需要介紹噶啦。咁但係佢畫嘅畫咧，同其他超現實畫家嘅畫嗰、那個內容咧，其實都幾唔同嘅。咁但係對於香港嚟講咧，其實大家我必須要即係好誠意去推薦大家咧，就是一本西西寫嘅西西係一個最有學問嘅作家真係。而家仲健在係嘛？健在，因為我睇佢年紀都好大啦，所以十幾歲啊。咁咧就有啱得咁巧喎。咁我睇翻佢一本小説集，短篇小説集。其實散文集。唔係，係短篇小説嚟。小説嚟啊！小説嚟嘅，咁就叫《浮城之二》。咁呢個浮本嚟，呢本係小説。係啊，咁像我這樣的一個讀者，嗰本就散就即係文章嚟㗎啦。咁呢個浮城之二，個浮城咧，其實你一聽到你估到，實際上講香港。講香港啦。佢講香港咧，佢用一個超現實主義嘅方法嚟寫，佢就話咧有個城市突然間咧就飄咗喺空中啊，就浮城。咁呢個浮城係個隱喻係咩咧？就係香港嗰種毛巾啦，即係尤其是喺殖民地嗰年代啦，借來的時間，借來的地方。咁佢入邊咧好得意嘅咧，佢就用到咧全部係呢個 Magritte 嘅畫嚟嘅。做配圖啊！配圖噶，其中有一個咧，我哋覺得咧就好適合我哋今日講嘅就係咧，佢用咗呢個 This is not an apple， 呢個唔係蘋果嘅。咁佢入邊佢就直情用呢、這個這個比喻啊，成個短篇小説就用呢個 Magritte 呢啲畫嘅比喻去比喻香港。佢就話咧，其實呢度我要讀出嚟啦。嗱，佢冇標明呢個係 Magritte 嘅畫嚟喎，但係佢就即係用曬呢啲畫嘅。咁就話咧，這個不是蘋果是什麼意思呢？畫裏邊畫的明明是蘋果，原來作者的意思是指圖畫裏的蘋果並非真實可以食用的果子，伸手去拿並不能把蘋果掌握手中，用鼻子尋覓嗅不到果子的芳香，取刀子切割並不能否出實質的果肉和水分，因此這不是真正的蘋果，而是線條、色彩、形狀。圖畫中的蘋果只是假象。咁佢跟住咧，阿君原來佢有提嘅，佢有大街小巷貼著瑪格列特的海報，咁佢有提到呢個畫嘅。真正到展覽會場去畫展的，佔浮城人口千分之一而了吧。嗱，咁佢講呢個咧，就係用嚟表演呢個城市，就係話從呢幅畫入邊咧，去講到香港嘅處境。只有若干知識分子忽然想起浮城。是一個平平穩穩的城市，既不上升也不下沉，也不下沉，同樣是假象。浮城奇蹟，畢竟不是一則童話。嗱，呢個古仔咧，我相信都係經典嚟噶啦，就寫於1986年嘅四月。咁用嚟今日講今日香港嘅情況咧，我又覺得即係相當之貼切。梗係啦，嚇係啊，一早估咗啦，預測到啦。原來所有嘢啲嘢都係幻覺嚟嘅，預測到啦。係啊，嗱咁即係呢個，我覺得即係我好推薦大家咧。所以超現實嘅嘢咧，佢唔超現實嘅喎，可能又唔超現實。根本係人日常化噶。嗱，你舉個例，而家譬如，咦個婆婆唔覺意拎咗即係啲印花翻屋企，呢個係賊嚟嘅。嗰、那個做高官嗰、那個，哇！僭建到雲，我哋做咗嗰日就已經又爆出嚟。嗰、那個就繼續喺度啦，即係做高官。佢僭建嗰個地方咧，淨係少少一個僭建地方，即係等於而家大個人哋住劏房嗰啲。佢睇唔到，係啊，仲睇唔到呢？睇唔到呢？真係好嘢，真係。咁你話係咪超現實咧？超現實啊！超現實啊！佢我哋再睇多幾張畫介俾大家觀眾，真係好嗱。技術人員可以再翻嗰個電腦嘅畫面嗰度啦。嗰種強姦嗰張嘢就過癮啦，真係係咪啊？嚇嗱，我哋逐幅再睇啦嚇。唔係我自己鋪咗張強姦嗰張。嗯咁我哋去一去一陣間對鞋嗰張啦，對鞋嗰張係嘛？鞋嗰張啦嚇。嗱呢個就浮城啦，即係西西入邊用咗呢個浮城呢個。我一陣間再去睇嗰個即係。剛才我們說的那個畫章，那個即是鞋那裡，這個，這個就是你，即是去，我鋪了，你鋪了這個就叫 Red Model，是不是？那就是，都是
即係好超現實嘅感覺啦，係嘛？嗱，最重要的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啲好易明添啊，仲啊，你即係你就會諗到啲嘢出嚟噶。嗱，頭先阿滿叔提到嗰、那個即係rapist 嗰度咧，咁我哋可以即係即刻揾到俾大家嘅。嗱，就放諸而家度咧，我其實已經鋪咗樣嚟嘅。係啊，而放諸而家咧，其實就有少少政治不正確啊。就個原因就係因為點解咧？就係佢畫嘅畫咧，相當之多呢、這個男性嘅對女性睇法。咁呢幅畫我要講多少少啦。嗱，呢幅畫係佢嘅嗰個名作嚟嘅。咁但係後邊嗰個同佢自己本身嗰、那個生活背景有咩關係咧？就原來佢阿媽咧，唔知係自殺定好早好自殺，好早就自殺。睇條河路啊，仲要隔幾日先揾到條屍。揾條屍啊！咁揾條屍係點樣咧？係塊布鋪住冚住塊面嘅。咁所以呢個意象咧。其實就是當時啊，你呢麥奎就幾歲啊？七歲嚇，好早嘅呢個係影響佢，即係佢可能佢自己本身咧嗰個潛意識啊，生活個背景咯，啲影響佢嗰個創作啦。潛意識好大啊！所以點解要了解呢個人咧？就要了解佢嘅出身或背景咧，就係點解？因為你就咁直接睇張畫咧，就未必。看到他的 impact 在這裡 impact 在這裡 impact 在這裡，但你不明白為什麼會這樣說，還有為什麼他會出到這些意象，出到意象這個人真的古古怪怪，因為他又沒什麼學畫畫的，他又是他有設計，不是他是做廣告嘛，所以有人說他不是一個畫家，也可以這樣說，他不是一個畫家，他是一個哲學家，他是哲學家，這裡也要提一提，因為個原因就是因為一個很著名的法國哲學家福柯呢，就有一篇短文咧，而家出咗書嘅，係專講佢。咁講佢係涉及到咩咧？就係話嗰個符號啦，同埋我哋嘅語言本身咧，同嗰個現實之間嘅關係。咁呢個作家點解會即係呢位畫家點解話即係稱之為哲學家？因為佢所有嘅畫基本上絕大部分畫係探討呢個問題。探討問題啊！就係究竟我哋頭先阿西寫嗰個啦，即係我哋。是以一些圖案、以顏色、以形狀或者聲音去表現現實，但畢竟這兩樣東西本身 是不同的東西來的，我畫了個蘋果，但那個不是蘋果來的，所以那個就有些類似，就是當年即是很古代的時候，古希臘的時候，這個柏拉圖，我另外將他畫過裸女那張，真是最精彩的那張，我們現在掃下去就有了，咁咧就，但係問題咧就係今次呢個展覽咧，佢嗰方面有冇再詳細去表述呢啲頭先我哋講嘅嘢咧？嗰日咧就有一個出版社個代表間公司有人嚟啊，我有去聽，就都幫咗好多，因為佢又解釋啊點解一個佢唔係一個。畫家係藝術家，係乜嘢係哲學家啦？嗱呢張啦，就呢張啦，最清楚呢、這個，即係佢表現一張畫，佢冇理呢個人，呢、這個人係咁樣啊嘛，佢又根本又啊，咁都俾佢諗到嘅，俾佢諗到啊啊！喂，1922年嘅喎，仲好。咁放出今日就又係俾容易俾人批評啦。唔係，佢完全好清楚咁解俾你聽，強姦係咩回事啊？即係強姦犯咁樣咩回事？根本仲係即係佢勁就勁在呢度，根本就佢諗嘢諗到咁樣諗法，真係諗到根本你仲即係1920几年咁諗到呢樣嘢，真係真係吹佢唔漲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今次我諗啊，1920几年即係100年前。係啊，100年前㗎啦。100年前諗咁諗嘢真係。咁同埋呢位朋友咧，特別呢個就係呢個人啦嚇。嗱，佢後邊落雨嗰度就咁樣落呢個人落嚟。佢呢個人個形象比較特別嘅。佢又係好似 William Burroughs 咁咧，即係西裝不停嘅，仲要戴頂帽嘅。係啊。咁佢入邊好多畫都有呢個形象。係啊，戴頂帽嘅。呢個形象出現嘅嚇。成個紳士咁樣。紳士嚟嘅。咁但係咧。佢好乾淨啊！佢畫畫係好乾淨嘅，唔係佢啲畫咧，其實唔使自己畫噶啦。即係如果你以我睇咧，佢啲畫諗咗 concept 出嚟，你同揾人同佢 execute 之類啊，所以佢唔係睇畫工，佢所以唔係係呢個啱啦，就係唔係睇畫工，佢唔係一個畫工嘅畫家，所以佢話 he's not a painter， 所以佢個畫室好乾淨嘅，乾淨企你著個西裝畫畫得嘅真係，係啊，係嘛啊誒。
個特別的地方是怎樣呢？他這個是一個很資產階級的衣著，但原來他是共產黨來的，比利時共產黨來的，這個你估不到。他當時代是一個，那個時代很多個都是，畢加索都是，畢加索西班牙，這個不關事，西班牙共產黨的嘛，當時，因為西班牙這個共產黨的是哲學的思想，是學說，是的，學說是最對的，你千萬不要當他是一個主義的，大禍真的。就是水就吹就呢、這個，但係好多人當佢主義啊嘛。阿畢加索嗰個西班牙共產黨嗰張會員證咧，我睇過嘅，因為嗰陣時我細個時候香港有個展覽咧，就拎咗嗰張證啊做展覽嘅。咁啊講翻呢位朋友啦，頭先阿夢叔講啊 ，He is not 嗱嗰個標題咩咧？就係話咧 ，He is a painter。He is a great painter。啊 ，He is a great painter。跟住下一句咧就是、He is not a painter。咁呢個好吊鬼。揾翻嗰句，揾翻嗰句出嚟啊！係啊，好吊鬼。好吊鬼，再上，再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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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再落。因為你只有諗呢句嘢咧，你就好似明呢、這個，聽到呢句，你先明嗰個一個道理喺邊度。呢、這個畫家嘅道理喺邊度？呢、這個唐家咧，嗱呢張畫我精彩真係，人畫裸女，佢畫裸女，畫到咁樣畫法真係。呢、這個就係完全出佢嗰種佢自己嘅嗰、那個種觀念啊！真係嚇啊，好細張咋？呢種真跡嚟㗎，呢種真跡嚟，真跡嚟㗎、哦。今次香港有展覽㗎、啊，即係呢個就係真係一個呢、這個真係超級畫家，真係。冇人咁畫㗎嘛，佢諗到咁樣啊，真係。咁呢啲畫家食腦咯，食腦啊，真係。所以呢種真係經典啊，冇人咁畫嘅，真係係嘛？有一百年前的嘢作品真係啊！真係吹佢唔漲真係，一百年前咁諗嘢嘅真係。咁佢嗰個都係一個即係善於哲學思考嘅嘅人啦。嗱，佢有一個講法嘅，佢一般嚟講咧，因為點解我就唔係話太急於去睇咧？有啲人講話就話其實咧，佢嗰、那個因為好 2D 啊。都啲嗱係 graphics 嚟嘅，再解清楚今次個展覽啦，根本就唔係個畫展啊，千祈唔好誤會，係個出版社嘅展覽，出版社嘅展覽，用字都好小心啊，小用字都唔係畫展啊，佢畫展得幾張嘅，因為出版社唔係好多張啊，唔係好多張畫嘅，係啊，嗱，即係唔係畫，即係唔需要睇真跡嘅原因係咩咧？因為佢畫嘅畫其實幾近乎廣告嘅。即係嗰種廣，因為佢自己出身係廣告啊，廣告平面嘅設計，即係所謂 graphic design， 佢就唔係即係你唔需要睇好多透視啊，所謂嗰啲傳統嘅呢啲 show quality 嘅技巧啦。佢可能唔係善於嗰樣嘢啊。佢善唔善於我哋唔敢講，可能佢得，不過佢嗰個傾向，佢唔係中意做呢樣嘢。佢中意哲學思考啊。即係你睇個畫入邊咧，其實你就要尋求一種哲學嘅思維。嗱呢樣嘢咧，佢嗱呢樣嘢有樣千，我咧今次學識嗰樣嘢咧。超現實與抽象的關係，喂，超現實不表示它抽象的喎。喂，兩樣不同的東西嚟，因為我自己好即係好好慶一樣嘢，以前咧，譬如話喺大學入邊咁有啲講師讀文學嘅，咁又即係中意演下嘢，咁又中意講下畫，咁啊講話畢加索畫抽象畫，畢加索從來冇畫過抽象畫㗎。咩叫抽象呢？抽象也者，即係不具象。同音樂差不多，譬如講單樂，譬如你聽個音樂，你不會話問一個咩，佢有咩意思啊，或者有咩講啲咩嘢，好純粹一種感官嘅刺激。畫可唔可以咁樣咧？我畫個蘋果，我畫個譬如畫本書，呢啲係具象意思就係有一個實質嘅實質嘅像啊，有一個實質嘅。佢真似即係畫個裸女啊，真畫俾你睇啊！咁呢個唔係抽象嚟㗎嘛？抽象呢個唔係抽象，因為佢畫嘅係有一種實物喺度㗎嘛。呢個實物咧可能會畫到，咦？你睇唔到嗱？舉個例，譬如話我即係臨到尾嗰個 course 網上嗰個藝術嘅歷史藝術史嗰個 course 係講 Turner。喂，哇！佢畫到尾，你真係唔知佢畫乜喎？譬如畫個火車咁樣咧，或者畫嗰啲海上，喂，睇到一嚿雲啊嘛！但係原來慢慢睇佢原來有啲有實物喺度嘅，嗰啲係叫做近乎抽象嘅，即係嘅具象畫，係 abstraction， 但係 abstraction 嚟深。所以我今次睇到呢啲咁畫之後咧，我就明白。超現實就點解真係，同抽象嘅關係係咪？佢真係好嘢，真係一百年前諗到啲乜嘢真係嚇，完全唔抽象嘅真係。啊，即係畫個強姦犯，但佢唔抽象喎，大佬強姦清清楚畫俾你睇喎，真係係嘛？畫個裸女整整畫俾你睇喎，係嘛？咁樣先
呢就今次睇嘅展覽就最大得益就呢種一張畫夠嘅啫。唔係，但係我哋都要問一問，就係個主辦單位佢有冇將呢啲嘢嚇，即係去交代俾嗰、那個即係欣賞者咧，或啲睇嘅人咧。佢就誒，你大家要用心啲睇多啲碟，佢有啲圖片有 description 啦，同埋買本書咯。有本書係嘛？當然有書賣嘅，你咪買下呢個慣出版社嘅書，講呢個人咯。咁、你睇下啲人，睇呢個人咪會明白嗰啲畫咯。但係其實都好易明㗎啦。你去到就知道，你睇到呢啲畫就知道，你係咪去埋嗰句啊？睇埋嗰句名言啦。好埋嗰句名言。咁啊，呢個畫咧，再次講一講啦，就係喺太古城係嘛？太古廣場，唔係太古坊啊，太古坊。嗱呢張畫嘅標題咧叫做 Philosopher's Lamp， 即係哲學家之燈啊。哲學家之燈就咁樣啊。佢畫個哲學家啊。個畫框大咗少少，唔係佢畫好細張啊嘛。嗱，就係呢句啦。大家睇下呢句嘢先話啊嘛。佢特登好 show 出嚟嘅。我等影呢張相，我點解佢今次有收穫咧？就因為呢句説話就明，我就覺得有收穫真係。點解佢畫嘅畫，佢唔係一個畫家啦。佢原來唔重要嗰啲嘢。佢重要就前面嗰啲思想嘅嘢。係。但係呢個亦都係。用翻佢自己畫嗰個標題噶嘛，咁佢畫嗰個就係 This is not an apple 嘛，咁就係即係用翻呢一個咁嘅方式。用翻方式啊，咁喺英語嘅修辭學嚟講咧，呢個所謂 paradox 啦，嚇就係一個悖論。嗱呢句嘢，你以為咁簡單，譯正英文、中文就難搞啊！真係你真係唔知佢做乜，唔知佢做乜根本就話，你就你只可以。但係佢點解會咁譯嘅？佢點解不只是一個普通的畫家嘅？咁呢個英文都唔係咁寫法，佢係一個偉大嘅畫家，同時他不是一個畫家，應該就咁譯法啊嘛。咁樣仲好啲，係咪？最好啊，最好真係有時真係嚇，係嘛？所以你唔好話呢個容易譯嘅，一定要睇嗰，你要明睇曬嗰啲書，明白個道理先明嗰句説話咩意思係嘛？佢一個思想人，佢一個哲學家。思想家就咁，哲學家就咁畫畫嘅，所以佢唔係一個畫家，但係嗰啲畫係勁嘅，因為佢啲畫有思想嘅，咁解啊嘛。當然我咁呢個呢啲係唔係翻譯啊？呢啲係解啫，唔係翻譯啊。咁唔係，咁你要對嗰個參觀嘅人士作一番解説嘅。唔係要我話只咁咪解俾你咁聽啊，但係唔係譯咗呢句説話。咁 anyway 都多謝有關嘅方面啦，安排咗某個個畫展啦。咁我哋就唔使。唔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畫家咧，因為比利時咧，冇人捧佢真係。即係我諗其他畫廊都唔多，佢嘅作品所以佢地位好高，但係咧冇乜展覽。唔係我諗個原因係咁樣嘅，因為你睇嗰個 print 啦，即係個印刷本身，其實你已經 get 到個效果。係啊，你 get 到個效果。有300多張喺個網頁。唔係我再次講啦，如果有啲畫咧，你係要去睇，你要去睇先得㗎。在嗰個印刷方面係完全表達唔到出嚟嘅，呢個就係譬如頭先我引述個英國嘅畫家 Turner 嗰啲係啊，冇你睇水彩好精彩啊，你睇印刷係冇完全，即係我諗完全唔能夠100% get 到個效果咯。咁另外一個就係我前幾個月去啦，意大利達文西嘅最後的晚餐，佢幅畫已經殘殘爛爛嘅，不過你係要真係要去幅幅畫睇先，你先至 get 到，即係感受到嗰種感覺咯，係嘛？好，我哋一節嘅結束，我哋下一節再翻嚟啊！